唔好意思，有啲瀨啡啊，即係我見到阿 Brian 嘅道歉啦，咁其實我覺得我係接受嘅，咁即係我覺得會引用翻2018年講嘅2019年嘅選舉嘅説話咯，即係我覺得係鋪清咯，即係我唔會因為佢之前做過啲乜嘢，或者係之前做過啲咩 channel 而去判斷嗰個人或者事嘅，我覺得係即係最緊要係睇翻佢呢一件事，去吸收到啲咩教訓，或者去諗嘅方法有咩改變啦。咁我又覺得禍不及妻兒啦。既然係佢係真係道歉嘅，我覺得我係接受嘅，我係會原諒佢嘅。同埋我明白嗰個方向咧，就係佢唔想係即係影響到佢屋企，或者影響到身邊嘅人太多。咁佢其實應該係明白嘅，咁但係網民可能會覺得啊，佢又要點解 bring 嗰個網民啊，或者個意見啊？咁學阿黃子華話齋，即係喺香港冇公關就食屎㗎啦！即係用阿劉青雲嗰時嘅術語，咁唔係人人都係識得公關嘅。咁我當然啦，我自己都唔識啦，即係公關嘅嘢真係實在太深奧啦。咁但係我會認同佢嘅諗法嘅，即係佢都知道自己係唔係咁appropriate 去講呢啲嘢啦，或者係覺得佢嗰個 planning 係有問題啦，佢願意係改變或者係接受嘅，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嘅，係希望大家都接受啦。咁但係始終唔係話一時三刻啦，個性格就係會好容易轉牛角尖啊，都係。咁希望佢係會諗清楚啦，因為有啲説話咧就唔可以話係可以好坦然咁樣喺公眾面前講啊。我其實最想講就係呢個 point，即係其實譬如佢話叫人哋支持嘅眾籌嘅，其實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佢要諗清楚個目的，同埋係佢真正 achieve 到啲乜嘢啦。如果佢純粹話要增加咩設備啊、器材啊，咁其實嗰啲真係好廢話啦。因為你其實應該要負擔咗呢一筆咁嘅費用先㗎嘛。如果唔係，你係做唔到任何嘅成績出嚟。你做唔到任何成績出嚟，你又點可以叫人哋去 support 你呢？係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純 support 嘅，OK fine，你就只係講話我希望你支持，你支持呢我就 OK 㗎啦，我就成功啦。但係就因為佢之前條片呢，就有個好似俾人哋感覺係威脅啊，即係我話我裸辭㗎啦，我而家就死㗎啦，我冇嘢做，我會死㗎啦，養唔掂老婆啊。咁有人都俾錢佢嘅，咁都冇問題喎，即係其實都係一廂情願啫嘛。即係佢肯講，其他人肯俾，我覺得係接受嘅。但係大眾咧就覺得，哇！我喺香港做得咁辛苦，你喺度講兩句説話就可以攞到錢 cap 到水，個世界冇咁簡單啊！我覺得係啲人係嬲喺呢個地方咯。咁至於你話網暴嗰樣嘢就即係網上嘅世界真係好難控制㗎啦，即係咩人都有咯。佢又唔知係咪生活喺香港，或者係佢又好中意係發泄嘅。咁我對 Brian 嘅意見就係話，嗰一啲説話其實係反映佢個人嘅內心咯，即係唔一定係同你講嘅。即係我有時我出嚟做嘢啦，做藍領啦，咁嗰啲人都會同我講粗口㗎，咁我唔會理佢喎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其實係佢自己個性格嘅問題，佢覺得睇世界嘅人就係咁樣啊嘛，唔係我嘅問題喎，所以我係一啲都唔理。咁我希望阿 Brian 係可以從中係吸收到教訓啦，或者係叫做一個學習或者成長啦。咁當然有啲人係唔願意俾時間你嘅，因為佢覺得你都30幾歲人啦，咁你哇30歲，或者你係結婚結咗好一段時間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用翻我一開頭講嘅嘢，就係一鋪還一鋪，即係鋪清嘅。即係呢單嘢咧，你就盡量喺呢個範圍內控制到，去到解決嚇，唔需要你其他人係話要講到係之前啊，或者追女仔啊，或者係講一啲咩嘅範圍嘅嘢啊，咁你呢啲過咗去就算啦，唔好再諗翻轉頭啦。最緊要係掌握咗前面嘅路係點樣走啦，係啊，每一步都唔容易㗎。即係好似我而家。我其實而家去日本嘅，咁我嚟緊準備會返英國啦，咁我都要面對㗎，我都要面對生活㗎。我之前做藍領抄標，你可以睇晒我啲片㗎，我都唔容易捱㗎。咁樣我返到去之後，我都可能做倉啊，考個水電牌啊，考個汽車師傅牌啊，跟住又再拍我嘅 YouTube 啊咁樣咯。即係所以係每一樣嘢都係一步一步嚟嘅，冇捷徑㗎個世界。咁你話你去希望人哋俾錢你，我從來冇呢個諗法㗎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靠自己，你做得好咧，人哋自然會俾錢打賞你嘅。係啊，咁
即係你做得好，係提供到內容、提供到服務嘅話，係個責任係會能力越大，責任越大。你個服務範圍越廣，你賺嘅錢越廣。咁呢個係我一直嘅信念咯。我自己都做唔到㗎，我都未必做到㗎。我19K 都冇乜人 subscribe 同 like 㗎。嗱，你睇緊呢條片，你 subscribe 同 like 咗先啊嚇。咁希望大家就係明白咯，即係呢樣嘢唔係每個人嘅時間點都係一樣。我自己都係一個自我係嘅人，所以我好清楚係一啲諗法咧係好容易會轉牛角尖啊，或者係以自己嘅世界為中心啊。即係只要你係諗下人哋點樣睇嘅話咧，係真係可以改變到嘅。咁相信你係可以做到嘅，係啊，我鼓勵你啊，我自己都鼓勵自己㗎，係啊，即係其他網民會有啲留言啊，或者令你唔開心咧，你可以其實 delete 咗佢㗎，係啊，我自己就唔 delete 嘅。你中意想講你就盡量講，我又盡量覆你。即係你肯講，我咪肯搏咯。即係大家有來有往啫嘛，驚咩啫？大家都係人嚇，有手有腳。咁你有手有腳，點解人哋睇唔起你？就係因為你。唉，唔講啦，呢啲你自己睇翻你自己條片啦。咁我深深相信你係喺 Andy 嗰度都得到好多反省嘅。咁佢哋兩個我都唔係話成日睇佢啲片，但係我覺得阿 Yan 啊嗰啲諗法我係認同嘅。其實你諗清楚啊，你拍 YouTube，你睇 ViuTV 個足球女將啊，人哋都係就算佢最後唔成功啊，佢都啲觀眾係會 buy 你嘅努力㗎。即係你只要你肯努力，其實我自己拍片都係㗎，我都未必係努力到去最大，但係我會再嘗試咯，我會慢慢嚟咯。我之後我嘅片我會盡量係 show 俾大家睇，我係有努力過嘅。即係就算你最後成功爭取唔到咧，啲人係欣賞你嘅努力咧，自然會課金或者係支持你咯，係咯。即係唔好樣樣講錢啦，即係你肯睇呢條片已經好好啦。咁希望你加油啦，係啊！我講嘢唔係算太正能量，我好負面㗎，係啊。咁睇緊呢條片嘅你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。好，咁我而家準備去日本啦，拜拜。唔理你啦，拜拜，走先啦，係咁先啊。